仲要排全感應院。啊，K 啦，感應院。唔係喎，商場。啊，唔係啊，我哋全部到啊，係啊係啊。即係咁樣屈翻入去。係啊。呢個係大爺嚟嘅。影人哋啦，你做乜啊？都影人哋啦。你以為你報警啊？你以為你影你個？沙田站，咩呢個去沙田站睇翻香港。即係本身都嚟呢度。拜拜。你望咗做乜？大爺嚟㗎。哪裡都有啦，W3，而家冇咗 W3 啦。K。呢個23蚊。我呢個等先可以過到呢個咯。冇燈喎，你明唔明啊？263，呢度263兩間。26X 紅橙蛋。26X 啊，紅咩橙蛋啫？哇，幾多人？係2班263。咪去。係啊，好多人。食個飯係去中牛。係啊。即係沙田交匯站。幾多人？好多人。上層冇乜人嘅點解？站啊？嚇！我唔識喎，我覺得呢車好舒服。我有人家喎。可以啊，係啊，係我啊。有人家喎，8啊！咩車嚟㗎？我就係搭呢架車啦，好邪啊嘛！有車啦。拜梁家香，梁家香，唔係啊！冇咩事啊？女司機嚟㗎。我又係女司機。好傻啦！喺度食算啦，如果係。哇！咁大燒到個水味嘅。再拍係啦。唉，嚟落落去多啲。